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Fuguichi 咁啊，而家排位勝率都有40%啊。咁啊，睇下呢鋪咧個傑克想追我，然後都幾搞笑嘅佢。咁啊6+2 C 牌傑克都幾高勝率啊，80%、85%啊係。咁嚟睇睇呢鋪一開始去追我，然後點樣走甩啊？都拖咗好耐。咁啊，佢帶呢個金掛好靚啊。咁啊，底牌一刀。咁啊，佢開始整個無印啦。咁啊，呢邊冇地下室，我冇得匿啦。咁啊，有心跳嘅時候，我哋慢翻走人。我哋直衝起點，睇下佢想喺邊度揾我先。佢見唔到我啊。其實佢視力好啲，應該見到我起咗起點。咁我已經去到起點呢度啦。咁啊，佢都唔知想追邊個。咁呢個時候就嚟又幫我刪咗個2站啦，方便陣間如果我上車都可以走到。咁啊，傑克已經見，可能佢都估到我哋個策略，見嚟幫我刪咗2站。咁啊，佢又見到幾個人喺度跑緊，我哋3個都喺度。呢段時間得魔術師收機，但係都叫拖咗一陣。咁佢見到佢彈咗護臂就轉追我啦。好，上車，直接走。其實而家開局1分20秒啦。咁啊，不過我哋收得一部機啫場上，但係對球身嚟講都係一個好嘅節奏，因為慢慢拖個破力加速係好嘅。傑克踩咗個電，咁我唔想死喺呢邊啊，所以我行遠少少。我諗住陣間都盡量死翻喺呢度啦，唔好太入啦，陣間會阻住啲3連。我哋喺度兜個圈先，跟住再用下啲翻槍加速啦。不過可能做一個圈用好啲，而家會中佢嗰個無印，佢預判我。哇！我估唔到呢個位都會打中，我哋直接翻槍加個速，咁啊應該命不久矣啦。哇！我估唔到咁又打得中真係。啊！好彩呢個位佢打唔中。咁就而家都接近3台機啦，呢個時間已經唔係我漏得耐唔耐嘅問題，係一開始佢揾人揾得太耐，真係2分鐘開始先叫真係追擊我。咁啊，呢個節奏非常之舒服，雖然唔係堂堂正正去漏啦，但係好穩陣咁樣可以拖到差唔多3部機出嚟。而家整體進度已經差不多4部半啦。sorry 3部半。咁啊，睇下嚟救我啦！哇，超靚呢個護臂。咁啊，佢補滿血都好㗎。咁啊，去打我。咁我本身想死鬼屋入面啦，但係佢哋同我講鬼屋難救人，因為易俾佢喺個門口截住啊。所以我電都唔練啦，算啦，上去翻個槍出嚟啦。練唔切電。咁啊，去掛地價位。咁啊，其實而家咧應該傭兵收完啦，木偶壓機嘅應該就。咁我唔知點解阿木偶咧走咗過去喎。我唔知佢想點喎。其實木偶咧應該繼續收機嘅喎。Hill 的貓科唔知做乜嘢。其實應該我真係咯，我哋呢度收好，跟住應該木偶收機㗎嘛，傭兵去救㗎嘛。咁啊，傭兵即刻去咗補機啦。咁啊，木偶其實應該死補我就得啦。我唔知點解咧，木偶哥咧走咗去啊，木偶哥。我係咁發，我需要幫助。我已經發咗好多次，我需要幫助。咁啊，揈一揈傑克個走位啦。佢發咗好多次，我需要幫助。其實應該係木偶過嚟幫我擋無印。其實如果開始佢繼續收機咧，就唔使拖咁耐嘅。如果阿木偶繼續收機嚟救人，佢又塞住我，唔知做乜嘢，有啲好笑。咁啊，有插刀嘅呢下。
刻行得太快呢度，我可能上唔切屋頂，行得好快。咁啊，逼佢翻個槍拖啲時間。咁啊，佢直接傳送啦。咁啊，好彩佢滿血，交個路易。咁啊，打中咗非常好。哇，開咗門啦，佢做乜唔衝門呢？爬唔爬得走呢？佢爬得走呢，我就去到地窖。咁啊，原來佢爬走咗，咁我去到地窖啦，咁樣就開心，勝率繼續保持4跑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條龜車。咁啊，好少玩排位啦而家，因為生活上太多嘢做啦。咁就好多謝我嘅朋友叻叻嚟嚟同埋阿雲雲都有一齊，有時同我玩啦。咁啊，一齊玩就開心嘅。贏輸都唔係重要，有時覺得同朋友打機就係開心。咁當然贏咗就開心啦。咁就希望大家打機打得開心，生活都過得如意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